親愛天父，我哋要敬畏你，因為敬畏耶和華係智慧嘅開端，你亦都係智慧嘅源頭。人間嘅智慧非常有限，我哋承認缺少智慧，經常做出錯誤嘅決定而承擔痛苦嘅惡果。主啊，你教導我哋，當我哋缺少智慧，就應當求嗰位厚賜予眾人，亦唔會斥責人嘅神。主，你必賜智慧俾我哋。你提醒我哋要尋求智慧，因為呢樣係屬於主嘅生命方向，係降服於父神嘅一種態度。求主